大家好。首先啦，就歡迎大家咁多嘅中親、朋友、屋企人啦，嚟到我哋如風彩堂2026年嘅馬年春宴。咁首先咧就第一件事咧就係同大家拜個年先。就第一就新年快樂啦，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，出入平安，龍馬精神，馬年行大運。OK， 最後年年有餘。OK， 同埋祝我哋如風彩堂蒸蒸日上。OK， 咁咧下一件事咧就係歡迎我哋遠道而來嘅嘉賓。OK， 有三藩市嚟嘅我哋健全元老。OK，New York 嚟嘅宏基元老夫婦，來自 New York 應昌總長夫人。OK， 仲有新任 New York 如風彩堂主席白喜。OK， 仲唔少得過我同姓同堂不同父母嘅大家姐 Jackie。OK， 咁請大家俾啲熱烈嘅掌聲俾佢哋。OK， 咁咧仲有一個人咧，我想同大家提起嘅，就係即係對我嚟講咧係好重要嘅。咁咧呢個人就係我爸爸。OK， 我爸爸係余景新，係如風彩堂柳英倫 OK 前任主席，亦都係一個advisor。OK， 咁咧佢今日未能出席，但係咧如果佢今日喺度咧，就一定會好開心，見到咁多中親喺度，咁多嘉賓喺度參加。尤其是咧，我今日做主席咧，係即係我哋家族嘅第二代主席，所以咧佢一定會好開心嘅。所以我今日咧就特別想同大家講一句嚇。OK， 咁講到中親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嘢。咁咧就呢個新年我就參加咗即係無數嘅春宴。咁咧好多嘅堂所咧都搞得非常之好，有好多人大嘅堂所。咁咧我咁多年嚟參加我哋自己嘅如風彩堂咧，就即係俾我覺得係好榮幸同埋好開心。點解咧？就係每一年咧，我哋唔會少過30幾圍人嘅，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哋少少嘅堂所，即係可以同我哋大嘅堂所一樣咁比。OK， 因為咧點解有咁多嘅支持人，即係你哋大家喺觀眾裏邊，所以我覺得非常係榮幸同埋感激嘅。唔好意思，等我一陣。OK， 咁咧我哋如風彩堂咧就係我自己就好多謝我哋嘅領導人啦、職員啦、婦女啦，即係多謝佢哋嘅努力同埋嘅精神，可以搞到我哋如風彩堂咧就蒸蒸日上，就好 strong 嘅。咁咧最後我希望鼓勵我哋中親裏面咁多人咧，尤其是我哋得我哋嘅獎學金嘅年青人，希望佢哋多啲參加我哋嘅唔同嘅活動，幫我哋繼續發揚我哋如風彩堂嘅。OK， 我講咗好多啦。OK， 就希望大家飲多啲，食多啲。有咩招呼唔到嘅話，請多多包涵。